放假啦！我身後邊呢間美式復古家品鋪呢，如果你中意家品嘅話，嚟大阪一定要嚟。咁啊，輕輕介紹翻呢一間鋪頭先啦。呢一間鋪頭呢，就1988年創立嘅，咁亦都係以工業風啊、復古風嘅設計聞名嘅。咁佢哋嘅產品呢，其實真係好多嘅，即係你見到屋企入邊會有嘅嘢呢，其實佢都會有嘅，即係啲家具啊、廚房用品，甚至乎啲文具啊、杯碟嗰啲。咁通常嘅材質呢，都係啲金屬啊或者木頭，有啲復古味道啊。因為呢一間鋪頭呢，就有2層嘅，佢哋除咗家品之外呢，其實上面呢，就賣好多家私嘅，連好多收納櫃啊或者係凳啊、風扇都有得賣。同埋其實佢最令我驚喜嘅一樣嘢係設計好之餘呢，價錢真係一啲都唔貴。所以如果大家中意收集一啲有個性嘅家具呢，我真係非常之建議嚟呢一度行下。老老實實真係唔會貴過宜家家私好多咯，我覺得有啲仲平過佢添。所以我宣布以後有啲咩家品嘢呢，我係一定會嚟呢度買嘅。行完一個圈之後呢，我發覺啲嘢真係好抵，所以大家如果中意買啲家具佈置喺屋企嘅話呢，呢間大阪真係一定要嚟。